咁辛苦咧，可以即係同阿 Jimmy 啊咁多幕後嘅工作人員咧，諗到呢個咁樣嘅場地出嚟咧，而家你見到真係有所成立，亦都真係有世界級嘅賽車同埋嘅大師喺度啦。你嘅心情係點樣？想搞下喎，都唔係嘅，咁我想睇下而家喺現場你真係見到有咁嘅實在喺度，你嘅心情係點樣嘛？真係感動嘅，真係感動。係可能請咗佢哋嚟表演。係咯，有幾多觀眾叫你唔好喊啊！真係。不過係嘅，真係有阿長兵真係有個咁樣嘅場地喺尖沙咀廣東道80號啦，又有咁齊全嘅配套買模型啊，同埋場地啊，喺香港咧就真係唔係話太多嘅。其實就咁喺香港揾要拓出模型嘅一啲零件啊，或者模型咧都非常之難啦。但係而家咧仲要喺尖沙咀咁方便嘅地方喎，同埋好集中啊！長兵你覺唔覺得啊？即係上到嚟我哋呢度3樓咧，即係之前呢度呢度3樓咧，你就會覺得哇！即係我可以喺呢度基本上買齊晒，翻屋企甚至買齊晒，砌完之後翻嚟呢度都仲得嘅喎。除咗個模型車之外咧，仲有好多零件啊，或者仲可以即場試玩埋添啊，有個咁靚嘅賽道俾你。冇錯啊，咁而且咧可以揀車嘅時候咧，又可以行下我哋咧其他嘅商場嘅鋪位咧，都有好多可以譬如俾女朋友啊，咁我哋可以喺度睇車嘅時候咧，女朋友咧就可以行下周圍去 shopping 下。冇錯啦，就唔好阻住我哋啲男孩子咧喺度揀模型車啦。阿 Eden 啊，係。其實玩呢類型車咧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見到啊？係喺個空中度咧能夠控制到個動作，見到佢飛行嘅時間呢個動作係可以控制到佢自己。唔係，佢第一個感覺就俾我好似咧呢個叫做 Michael Jordan 嘅時候咧，入籃嘅時候啊，佢可以喺半空中咧，你睇下，好似停止咗1-2秒咁樣啊。因為阿麥沙奇先生同 Michael Jordan 咧一樣，都係好接近神嘅人嚟嘅。我哋俾啲掌聲啊，好嘛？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其實會唔會咧喺佢控制嘅時候咧，喺佢入即係上嗰塊板嘅加速或者減速咧都好重要㗎啦，阿永。依家咧，我又交翻你知唔先？係啦，而家咧麥沙明咧將會用單手去控制架遙控車，我哋俾掌聲佢好嘛？好，我哋真係要睇下單手點樣控制嘅遙控車先。我見到佢咧都係用手掌喎，同埋一啲嘅手指力咧去控制兩個掣㗎。唔係啊，佢嘅主要嗰個重點位咧，其實咧就係擺咗喺呢個手指公同埋手指尾嗰度嘅喎。咁換言之咧，佢呢兩隻手指咧係一定必須要好靈活咧，先可以控制到架車有個平衡喎，上面。即係淨係用手指公同手指尾咧，已經咧可以操控晒成個遙控嘅。我哋俾啲掌聲好唔好啊？Thank you。再嚟佢用腳趾啊！嗱呢個我真係好想睇啊！真係點用腳趾咧？嗱，其實咧，馬沙面頭咧專登唔除襪咧，呢個就係絕技啦。係啦。個腳趾嗰個枕啊，嗰個力啊，點樣控制嗰個遙控杆？你明唔明白？稍為個雞眼厚少少都會出錯嘅。仲有咧就你先好難過嘅喎。好，我哋再次俾啲掌聲。馬沙面頭。越玩越嘢啦！我知，多謝晒。